Hello， 好耐冇見大家啦！自從新年之後咧，都未試過直播嘅。咁今日咧就特登咧就係呢個直播呢樣嘢啦。咁今日我做緊乜嘢療程咧？我今日就係做緊一個手引流去個面部嘅療程，手引流去個面部嘅療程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咧男左女右，所以咧我咧今日咧就做右邊先，但我真係會忍唔住㗎。你見到我咧，其實而家咧呢邊右邊咧已經即係 firm 咗同緊咗，同埋向上提升咗。我一陣咧好快咧要做埋呢個左邊。其實點解我咁中意做呢個療程咧？其實呢樣嘢咧係我過年前咧已經發現咗㗎啦。咁我做咗佢之後咧，大家都知我有瞓覺嘅困難症㗎嘛。做完之後咧，我係好好瞓。我係好好瞓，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哇咁正嘅呢樣嘢咁好瞓嘅。另外咧第二朝起身咧，我啲面啊浮腫啊冇咗，個面非常之光澤。咁所以咧我淨係想日日都做嘅，即係我淨係同自己講最好日日都做啦。咁有人問我，咁你可以日日做啦，個療程係你㗎嘛。其實呢個好忙嘅咁，你有冇發覺好奇怪咧？我要動高隻手嚟做嘅頭5分鐘，因為咧我要將啲血咧盡量聚去我個頭同面度，就唔好去我個四肢裏邊，就令到咧我咧啲血咧係滋養翻去個頭面。其實原來咧我哋平時我哋就算刮痧都好啦，我哋啲即係刮完嘅痧嘅血塊咧，唔係咁容易可以俾我哋即係沖走去或者分解到去，除非咧我哋咧有好大量嘅血液走去即係沖走呢啲咁嘅血嘅山啊。咁而家呢個咧就係一個好機會去做到呢樣嘢啦。好啦，講下咩好處先啊。嗱，呢度咧呢個 setting 咧包含咗我哋嘅磁嘅能量啦，跟住咧我哋包含咗一個氣壓嘅引流啦，另外咧我哋包含咗星子啦，即係我哋嘅 photon 啦，喺裏邊嘅 V 運喺裏邊，其實佢喺裏邊咧一路做緊循環，一路做緊嘢噶啦。咁增加面部頭部嘅血液循環有咩好處咧？第一樣嘢會提亮我哋膚色，我哋膚色會好靚嘅，會令到我哋冇咁暗啞啦，冇咁暗啞啦，面色會更加紅潤，更加有光澤。第二咧就係會好 Q 彈嘅，我哋啲皮膚咧會更加 Q 彈，膠原蛋白咧會增生得好好，防止我哋嘅皺紋，減少皺紋同埋皮膚鬆弛。第三樣嘢啦。保養品會吸收得更加好，原來咧會令到我哋搽嘅嘢咧，保養品咧會吸收加倍。好多時咧，我哋都會用啲好貴嘅護膚品，唔好意思啊。但係咧好多時咧就吸收唔到，但係用咗佢咧就會吸收更加好。第三樣嘢最緊要嘅，唔好意思啊。第四樣嘢就係我哋嘅頭髮咧會滋養到，我哋嘅毛囊咧會滋養得好好。第五樣嘢係減少頭皮嘅問題，令我哋咧嗰啲頭皮咧唔會咁容易出油啊。突然間咧逐親添。第七樣嘢。大腦好嘅活化，大腦活化得好好，同埋咧最尾嗰樣嘢咧就係改善我哋嘅記憶力。好啦，等一陣先，我哋開始咧垂低去做啦。